哎呀，傑哥啊，做咩啊？今日好似係你生日啊！哦，好似係喎。我嚟唔切買蛋啊！等等，我有辦法啦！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。你認真㗎？係啊，嚟唔切買啊，頂住先啦。豆腐嚟嘅喎，個樣差唔多得啦。即係有東北大醬加豆腐。喂，就算係你當佢一嚿蛋糕咁蠟燭咧嚇，屋企有蠟燭咩？唔好35支咁多啊！屋企留翻最尾1支都俾你啦。香嚟喎呢啲。嗱，你快啲啊！快啲許願你嘅老婆減肥成功，又靚又發達。冇乜嘢啊！你快啲啊！快啲吹熄佢啊！唔吹熄個願望唔明㗎。喂，大佬，香嚟嘅喎，點吹得熄咧？仲有你見過人哋會對住個豆腐嚟許願嘅咩？呢個係蛋糕，素嘅蛋糕。